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特登拍一段 shorts，係忠告大家要避開一間非常伏嘅東京拉麵。你冇聽錯，係東京嘅拉麵。呢度係堅室6，大家都好熟噶啦。如果離開東京，啱啱見到 Lawson， 大家好熟啦。Lawson 嗰間鋪頭對面有一間拉麵鋪，真係令人汗顏。因為當晚咧第一晚到達東京咧，咁就冇 book 嘢食啦，咁就求求其其去堅室6附近行下啦，咁跟住揀到間拉麵記住啦 ，Soba Ramen，Soba Ramen， 唔好認錯門口，為免大家認錯門口，我哋撳一撳入 Google 嗰個商店名俾大家睇下。等一陣先啊，而家撳一撳，好撳到啦 ，Mugi to Olive， 呢個門口大家睇清楚，有人排隊㗎，唔係冇人排隊㗎，係有人排隊㗎，咁啊唔係排好耐啫，排8個、6、7個嘅啫。咁食完之後真係大家睇睇啦，大家而家熒光幕見到呢碗拉麵 clam 蜆啊，話俾大家聽咧，嗰啲蜆咧完全唔鮮，好唔鮮，跟住呢啲加咗啲 topping， 冇一樣嘢好食。你見到而家眼前所有樣嘢係冇一樣係好食，非常之誇張。睇到眼咧，啲叉燒唔好食，蜆唔好食，大嗰嚿蜆有沙。跟住右上角吞拿魚唔好食，雞蛋都可以整到唔好食，全部唔好食。